臨近年尾就好中意開油鑊嘅，特別係呢個炸芋角啊，外邊酥酥脆脆，入邊嘅餡料就鹹香好味。未試過真係要同小丁一齊試一試啊！好鬆化，好香啊！咁需要嘅材料咧就有台面上呢啲，要得截圖保存咯喎。整芋角，首先我哋肯定要有個靚嘅芋頭啦。咁點樣揀呢？首先我哋就要揀個輕手啲嘅，咁就唔怕買到啲生水芋頭啦。而且嗰啲條紋係好均勻噶，外觀形狀咧就係橢圓形嘅。咁樣買個芋頭咧又有粉有糯噶啦。將佢切成薄片，切細塊少少咧，咁樣就比較容易蒸得透啦。落鑊大火蒸佢25分鐘。咁呢個時間我哋就可以嚟炒餡料啦。熱鑊亮油，放啲豬肉落去爆香佢先，爆到佢焦香出油啦，我哋就淋2圈孖蒸落去，去腥增香一下，跟住就放埋啲冬菇、馬蹄、蝦米，調味我哋就放半茶匙嘅胡椒粉、1茶匙嘅鹽、1匙羹嘅蠔油、1茶匙嘅白砂糖提鮮，兜一兜均勻炒出啲香味嚟，跟住放半碗嘅清水，用個中細火焗佢2分鐘，最後埋芡我哋就要用馬蹄粉水喎，咁樣做出嘅餡料咧先唔會反水㗎。咁樣我哋嘅餡料就搞掂噶啦，聞到呢個味道就知道呢個芋角好味啦。蒸到啲芋頭可以用個筷子好輕鬆咁吉入去呢，我哋就壓爛佢，將佢壓成芋泥，越細膩就越好啊！咁樣整出嚟嘅口感會更加正噶。300克嘅燉麵呢，我哋先倒200克出嚟，跟住倒220克嘅滾水落去，用個筷子快速攪勻勻佢，一定要用滾水喎，用滾水開出嚟嘅燉麵呢，食起身先係煙煙韌韌，口感更加正噶。等到佢冇咁辣手啦，我哋就上手將佢搓成一個光滑嘅麵團，搓到好似 BB 嘅面珠燈咁滑就得噶啦。再將我哋啲芋泥倒晒落去，再放啲糖鹽、五香粉、10克嘅麻油，仲有啱先剩低嘅100克燉麵，將佢哋全部都搓均勻，等啲芋泥咧全部食晒去麵團裏邊。所以個芋角酥脆咧，豬油係好重要噶，我哋就加250克落去。臨近年尾啦，想做多啲傳統食品咧，我哋就要備多啲豬油喺度啦。加咗豬油嘅麵團係好軟身，比較難操作噶，我哋就用保鮮膜封起身，放喺急凍度雪佢半個鐘頭，等佢定一定型。雪過嘅餅皮呢，我哋就分35克嘅一個麵團出嚟，喺中間呢度開一個鍋，放啲餡料落去。餡料就唔使多噶，1斤仔左右就 OK 噶啦。然後咁樣收緊佢，冇技術可言嘅，係咁包實佢就得噶啦。7成油溫，放個筷子落去，有好多密集嘅泡泡呢，我哋就可以落油鑊噶啦。我哋一次咪放太多喎，放太多嘅話呢，佢就會黐埋一齊噶啦。用個細火保持個溫度，炸佢3-4分鐘就可以出鑊噶啦。用個筷子一夾啊，你就知道有幾酥脆啦。出邊係非常之酥脆噶，啲芋泥就非常之粉糯，再帶碟啲鹹香嘅餡料啊，真係超級正啊！口感豐富，又酥又化又軟糯啊！你哋都快啲跟住小丁試下啦！關注小丁，下期更精彩。